歡迎收睇我哋嘅工程用具大比拼，我哋嘅節目主持人阿亨。咁話明係大比拼啦，一定會有啲產品嘅介紹啦，同埋比較之間出現。咁今日我哋要比較嘅就係呢樣電鑽。電鑽唔係咁用㗎，亨。嗱，擺翻低先，我慢慢介紹俾你知。好。嗱，其實鋰電電鑽咧，真係分好多類嘅噃。咁譬如呢一個咁樣啦，10.8 W 嘅電鑽，咁一般咧都係上下底板啊、上落螺絲啊、鑽木鑽鐵都得嘅。咁最緊要咧就知道咧10.8 W 嘅鋰電池咧，其實咧佢哋都唔可以叉太耐嘅喎，因為叉太耐嘅話咧個鋰電池會快死嘅。咁18 W 嘅電鑽咧，咁可以做得多啲嘢啦，上落螺絲啦、鑽木鑽鐵啦、鑽石屎都得嘅喎，咁樣。咁如果你話唔係我成日都開工喎，咁唔使轉螺絲咁滯嘅喎，咁其實咧亦都可以咧去考慮翻一啲油滑鑽啦嚇，咁你見得到有重身啲嘅咁樣嘅。嗱，坊間咧油滑鑽咧做得好啲嘅咧，應該係包含咗3-4個功能嘅。咁第一個咧好似呢個咁樣啦，就係轉嘢啦。另外咧就係有啲揼同轉嘅功能，有啲衝擊嘅效果。咁第三咧就好似呢個咁樣啦，就可以靠震咧震翻一啲例如街磚嘅嘢咧係出嚟嘅。咁就第四咧仲有一樣嘢嘅，就係可以做翻個避震，有個震控嘅作用。咁即係話咧你喺度轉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依個 function 係幫你卸咗個力，等你咧成個人係冇咁攰，冇咁辛苦嘅。嗱，講咁多無謂啦，不如我哋試下啦，好唔好？轉嘢之前咧，最好咧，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帶上我哋嘅安全措施，例如眼鏡啊、耳筒啊，同埋手襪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咧轉嘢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有個步伐嘅喎，我哋一定咧唔可以咁立正企嘅，因為如果失咗重心就危險噶啦。我哋一定係前後腳。咁我哋嘅轉嘢咧就最好咧就令到自己咧會一個舒服嘅位置。咁我哋轉啦。多謝 Michael 啊，你介紹咗咁多款嘅鋰電電鑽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嘅工程工具小貼士或者係比較嘅話咧，就記住要 like 我哋 EIC 嘅專頁去 update 我哋最新嘅資訊。我哋下次 EIC 工程工具大比拼再見，拜拜。頭先係跟 Michael 學咗啦，而家即刻試下睇得唔得先。嚟咯喎！